歡迎大家嚟到今日嘅 Zensation Health。今日 Zensation Health 嘅題目咧就係增強人緣。咁點解會有今日嘅 topic咧？其實因為咧我之前咧識得個朋友仔啦，同我講話其實咧佢可能嘅人生裏邊咧會有一個人咧影響好多嘅，而佢又發覺呢個影響咧係對佢嚟講係一個傷害。所以咧，佢就想問我可以點樣解決啦？呢個咁嘅 connection 咧，其實可能係因為你同佢嘅嗰個氣場唔啱啦，又或者咧佢啲氣場咧係會影響咗你嘅。可以點樣做咧？其實我哋首先就要將我哋提升我哋本身嘅氣場啦，跟住咧我哋就要將佢同你嘅氣場之前嘅所有連結咧，我哋 cut off 佢。咁 cut off 之後咧，其實咧亦都可以幫你提升一個氣場，令你吸引一啲真係幫到你嘅人去你身邊啦。咁咧，希望你嘅人生啦，同埋希望你嘅所有嘢都會好順利。因為我哋咧生活喺呢個社會上，其實係需要同人溝通嘅，唔可以將我哋自己孤立嘅。所以咧，我就會覺得喺呢個頌缽冥想療癒，我希望咧同大家去 cut off 咗一啲人生唔需要嘅一啲人啦，咁將你嘅氣場提升啦，去吸引一啲更好嘅人出現喺你嘅生活裏邊。或者你更啱你氣場嘅人同你走埋一齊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哋嘅 channel 咧，都歡迎大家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啦。我哋嘅 Facebook、Instagram、Podcast 同 YouTube 咧都係叫 Zensation Health 嘅。如果你需要一啲想有一啲特別嘅一啲冥想嘅課程，又或者特別嘅冥想嘅一啲療癒嘅話咧，都歡迎大家 inbox 我哋。咁我哋咧就會喺嚟緊嘅集數啦，咁盡量咧同大家一齊去做好我哋自己，去好好咁樣用頌缽冥想呢個方法去提升我哋嘅所有嘅能量嘅。咁如果大家 ready 嘅話咧，我哋開始我哋今日嘅頌缽冥想療癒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需要揾一個舒服、不受干擾嘅位置。我哋坐好。打坐嘅話咧，就好似我咁啦。咁我哋腰椎挺直，我哋嗰個雙掌咧就放喺我哋嘅膝頭哥上邊。咁我哋就掌心就向上啦。咁咧，好好咁樣安靜落嚟，好好咁樣慢慢放鬆落嚟。咁或者你哋咧想坐低，揾張凳坐好，咁我哋咧個雙腳掌咧都係貼地嘅，我哋手掌放喺我哋膝頭哥上邊，手掌向天，或者你哋想躺平喺度，好舒服咁樣聽住我哋嘅頌缽冥想療癒咧，咁你都可以嘅。但係我哋個雙手就放喺我哋嘅身旁，盡量唔好有任何嘢會造成我哋身體上嘅任何壓力。跟住我哋用鼻吸口呼嘅方法，慢慢平靜我哋嘅心神。我哋用鼻哥吸入一啲新鮮嘅空氣。我哋吸入空氣嘅時候咧，我哋感覺到我哋嘅肚腩、我哋嘅胸膛慢慢脹起。跟住咧，我哋呼氣嘅時候，慢慢將一啲我哋唔需要嘅壓力、唔需要嘅廢氣同負氣，從我哋嘅嘴巴慢慢呼出嚟。我哋感覺到我哋嘅肚腩係 lift 翻入去嘅。我哋慢慢 slow down 自己，慢慢平靜我哋嘅心神。我哋慢慢感覺到我哋同我哋身邊嘅環境融為一體，慢慢放鬆我哋身體每個部分。我哋做多3個深呼吸。跟住，我哋將我哋嘅呼吸變成鼻吸、鼻呼，慢慢揾返
返身體嘅節奏，慢慢感覺到我哋融為一體，同我哋身邊嘅環境，我哋感覺到好安全、好安心、好安全、好安心。今日我哋同大家一齊去梳理我哋嘅脈輪，我哋會感受到我哋臍輪喺肚臍嘅位置，而家有一種白色嘅光芒一路喺度旋轉、旋轉、旋轉。臍輪幫我哋同其他人作出一個聯繫，呢度嘅光芒正好幫我哋建設一個好好嘅網絡，同其他人作成一個連結。我哋而家慢慢睇住呢啲橙色嘅光芒喺我哋嘅肚臍位置一路旋轉、旋轉、再旋轉。我哋慢慢留意，當中可能會有一啲橙色係有啲暗啞嘅，呢啲暗啞嘅位置，我哋而家感覺到好似有把鉸剪出現，我哋將呢啲暗啞嘅位置剪斷佢，我哋讓一啲唔好嘅聯繫離開我哋嘅身體，我哋願意去放開一啲唔好嘅關係，我哋願意去切斷一啲傷害我哋身心靈嘅人嘅所有關係，讓佢離開我哋嘅身體，離開我哋嘅氣場。我哋而家慢慢梳理下我哋臍輪嘅能量，慢慢剪掉所有暗啞色一啲令你唔舒服嘅關係，我哋用鉸剪剪開佢，讓佢脫離我哋嘅身體，脫離我哋嘅生活圈，脫離我哋氣場。而家剩返落嚟嘅係一啲好鮮艷，充滿住開心，充滿住好嘅能量，一啲橙色嘅能量。我哋透過啲能量開始同其他好嘅人、好嘅事、好嘅氣場作出聯繫。我哋會獲得更多嘅貴人幫忙，我哋會有更多愛我哋、錫我哋嘅人出現。我哋圍繞喺我哋身邊，都係一啲正能量，幫到我哋嘅人。可能我哋而家會有啲面孔出現，呢啲人將會係幫到你哋嘅人，將會係愛你哋嘅人，從佢哋嘅笑容
從佢哋嘅氣場，我哋感覺到我哋被愛着。跟住我哋慢慢將我哋嘅感覺一路提升到去我哋嘅心輪位置。我哋心輪心臟嘅位置有啲綠色嘅光芒，慢慢旋轉，旋轉，再旋轉。呢啲綠色嘅光芒，讓我哋可以願意敞開我哋嘅心靈，敞開我哋嘅胸襟，同一啲愛我哋嘅人，幫助我哋嘅人，好好咁聯繫，好好咁接觸。我哋心輪嘅磁場、氣場，一路有啲綠色嘅光芒，慢慢圍繞喺度旋轉，旋轉，再旋轉。我哋感覺到，我哋隨住一啲喜悅嘅心情，呢種光芒越嚟越光，越嚟越開心，越嚟越俾我哋希望。我哋可以好好咁樣同呢個人合作，好好咁樣同啲好嘅人相處。我哋懂得去付出愛，我哋亦都好接受愛人同被愛嘅感覺。跟住，我哋將我哋嘅集中力去到我哋眉心輪嘅位置。喺眉心輪嘅位置，我哋感覺到一啲紫藍色嘅光芒。眉心輪開啟我哋嘅直覺，讓我哋認清是非，讓我哋去選擇正確嘅人、正確嘅事，讓我哋去認清邊個人係幫助我哋嘅，亦都認清邊個人係傷害我哋，而讓我哋好好咁同佢斷絕任何關係。而家我哋身體嘅能量，橙色嘅、綠色嘅、紫藍色嘅，好好咁樣包圍住我哋嘅身體，讓我哋嘅身體形成一個好好嘅保護網。我哋剪斷晒所有影響我哋身體唔好嘅磁場，亦都放開、放走一啲唔好嘅關係，讓我哋重新去形成一個好好嘅能量場，提升我哋嘅能量，讓我哋可以吸引更多幫助我哋嘅人，適合我哋嘅人嚟到我哋身邊，好好咁樣去生活。我哋嘅能量，我哋嘅氣場慢慢提升，我哋感覺到自己係一個開心喜悅嘅環境，期待住更多好人好事
出現喺我哋嘅生活裏邊，我哋吸引更多適合我哋氣場嘅人嚟到我哋嘅身邊，好好咁樣形成一個好好嘅生活圈、朋友圈，好好咁樣去過每一日，充滿住愛，充滿住正能量，一切都會有美好嘅事情發生。我哋每人都獲得一個好好嘅能量，被愛、被希望包圍住。我哋將會吸引更多更好嘅人嚟到我哋嘅身邊。我哋亦都放下、剪斷所有唔好嘅能量、唔好嘅人際關係。我哋相信，我哋期待，我哋充滿住希望。Namaste。好啦，今日嘅提升人緣嘅頌缽冥想療癒咧就完結啦。希望透過呢個頌缽冥想療癒，你哋會知道有啲咩人咧係唔值得喺你個人生裏邊再繼續留戀，又或者唔值得去再因為佢而影響你心情，所以咧我哋就好好咁剪斷佢。咁亦都因為我哋提升咗我哋嘅能量場啦，亦都可以吸引一啲更好嘅事情發生，更好嘅人靠近我哋。但係喺呢件事之前咧，首先我哋一定要去願意去接受一啲好嘅事情喺我哋身邊、身體、生活圈裏邊發生，因為我哋係值得被愛嘅。咁今日嘅頌缽冥想療癒咧就完結啦。或者你哋有啲乜嘢特別嘅頌缽冥想嘅 topic 想我哋一齊做咧，都歡迎大家 inbox 我哋嘅。咁我哋 Facebook、Instagram、Podcast 同 YouTube 咧都係叫 Zensation Health 嘅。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